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就做呢一個我呢一年嚟用嘅呢一個剪片工具嘅一個 review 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買呢一個軟件嘅網站啦。咁呢度咧就係我買嘅呢個軟件嗰個嘅過程嚟嘅。咁因為我已經買咗啦，咁我就唔再買多一次俾大家睇啦。咁你到時就自己撳啦。咁呢度就有幾個模揀啦。咁我就係揀咧大個長方形嗰個嘅。咁跟住咧入到嚟呢一個版面咧，就可以 log in 翻你買咗嗰一個 account 嘅嗰個 password 啊之類嘅嘢啦。咁我就係買咗嗰個 version 咧就係永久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再續期咁樣。咁頭先咧撳嗰個掣咧，跟住呢度選咗晒全部，跟住咧就可以咧將全部片咁樣揀晒落嚟啦，跟住咧就可以咧撳個加嘅掣啦，咁又或者可以咁樣 delete 咗一個，跟住咧再睇下選取邊一啲，去睇下邊一啲啱用嘅。咁又或者可以好似我依家咁樣咧，撳一撳嗰個圖片，跟住咧就可以睇一睇嗰段片係點樣嘅。咁其實咧成個剪片嘅過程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啦。咁呢一度就搞咗塊鏡咁樣就。依家咧就係選取晒全部，跟住咧就可以一次過擺晒落去下低做嘢嘅嗰個位啦。或者你可以逐張咁樣撳落去啦。咁或者可以咧，你將嗰條 timeline 嗰一條線打直嗰條揀去你想加入去嘅嗰個位咧，咁樣就可以將嗰段片加入去嘅。跟住呢度咧就係揀特效嘅。就可以去翻個 store 啦，就下載翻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就冇乜用特效呢一樣嘢啦，因為咧其實我用嘅片咧就好需要用特效咯。咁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啦。咁特效就要買嘅有啲，咁你就自己睇下點樣咯。跟住咧頭先我做嗰個嘅過程咧就係咧將嗰個特效就加入收藏咁樣，就可以方便自己可以成日撳嚟用。跟住而家咧就係寫翻啲字咁樣，咁呢一個咧就可以自己揀顏色嗰啲嘅，咁高級編輯嗰個位。咁而家咧就可以開始校聲啊、速度嗰啲啦。咁校聲咧就係 double click 嗰段片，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去到呢個位就可以校聲啦。跟住咧有音頻同視頻啦。咁音頻就係當然校音啦，視頻咧就可以校翻個速度嘅。咁就睇下你自己想幾快啦。咁越拉得過右邊咧就係越快嘅。咁咧其實成段片咧，如果想要冇聲咧，就要咁樣逐段咁樣校嘅。咁我暫時就未揾到一個方法可以咁樣全部校晒冇聲啦。但係即係如果之後再發現有啲咩新嘅方法咧，都會同大家講嘅。咁跟住咧撳去文字嗰度咧，就可以咧加入文字落去。咁跟住咧呢度就可以咧播住嚟睇下要剪邊一個位啦。咁如果咧要將嗰段片咧 cut 開咧，就好似頭先咁樣就得噶啦。跟住撳 mouse 嘅左邊嗰個掣咧，就可以咧將啲圖片加入喺段片入邊噶啦。再調整下佢嘅位置，撳錄音個掣就可以為段片錄音啦。咁我教緊嘅呢一個位咧，就係咧可以將段片咧做嘢嘅位置拉長呢個段片，就可以顯示到呢段片嘅。跟住咧呢度咧就可以加啲音樂落去啦。呢度就係啲過場嘅臨床幾千樽荒廢的藥水，完成不到的火箭有一堆，才能一出生舉國已嘉許，注定流行的歌只寫了3句，
作個序，其餘待續，然後睡覺。28年後，正誰還在腦內發酵？油畫繪一半，台詞寫不過半，完成章很美滿，半途卻放下沒有管，一世即將過半，才華竟早已入了股。有天才，為何我們卻是無後顧？讓潛力浪費，身軀注滿熱血，堅強眼前由誰掠奪？日後歲月以初心對抗暴雪，不怕在低溫中氣喘，願望無懼花。